誒，咁我由最簡即係，因為之前好多人揾我做 Zoom，咁我唔知呢度有冇啲係未聽過 Zoom，咁所以我由簡單開始講起，我冇嘅。你哋有冇啲係未聽過嘅？冇反應，咁我當我未聽過喎。咁我由最簡單開始啦，師傅嚇。OK，咁個圖係而家我個 screen 個圖係 Microsoft 啦。OK，咁你見到我就用 Sendline 就我咧就特登開咗咧，只係純粹一個 daily、一個 weekly 同埋一個 monthly 啫。OK，咁好多股票咧，如果係比較年資唔係好多、好長嘅咧，係 monthly 係唔會出現嘅。咁主要通常都係 daily 同埋 weekly 出現啦。咁其實師傅嗰個新嗰個 Sendline 咧，佢係一開始有個 chart show main，即係話個 chart show main 嘅意思咧，即係話佢會按住個 chart 會擺一條係你一個嗰個 chart 嘅 Sendline 出嚟嘅。OK，咁樣但係即係點樣為之個 chart 嘅 Sendline？即係當你日線你 daily 圖嘅時候咧，咁嗰條 Sendline 咧就係 daily。你一轉做 weekly 咧，佢就自動轉去 weekly，或者4 hour 啊 1 hour 咧就會自動按住嗰個圖而改個 Sendline 去配合翻嗰個圖嘅。OK。咁咧我就因為純粹今日講解原因咧，我就熄咗個 show main，咁我就因為我主要係要講 daily、weekly 同埋 monthly 先嘅。OK，呢三條就係我主要睇個大趨勢所用嘅 Sendline。OK，咁其實咧我嘅炒法咧就同師傅係唔同嘅，師傅係左側炒。我就係右側炒，咁師傅左側炒咧就係當佢個股票係向下趨勢嘅時候，當師傅覺得個價格係咯，低嘅時候，然後當師傅覺得個價格低，或者係覺得係而家個價錢平嘅時候，佢就慢慢分注咁樣入嘅。OK，呢個就係左側係咯，未復喎，喺度嘅。我熄咗你哋如果講緊嘢嗰啲先嚇，如果唔係 Andy 關聲音，你哋如果未講嘢之前咧，喂你，sorry，瞄咗個咪先。瞄咗先，你哋自己。Wono、Andy 同埋 Farina 關咗啦。OK，仲有一個我睇唔到 picture 嘅。你撳喺嗰個 live 嗰度啊。唔係撳我嗰度有個 screen，有個應該係左上角喺你會見到個圖，你 click 落去就應該會 show screen 咁樣，見唔見到而家 ？OK，咁我繼續啦。見唔到啊！喺佢信個紅色掣咧，個 live 嗰度咧，我而家截個圖俾你啊。你喺個 live 嗰度咧，你睇翻WeChat 咧，你撳嗰個 live 嗰度，你 WeChat 嗰度咧，你叫咩 WeChat 啊 ？WeChat 我度寫咗，即係圈咗俾睇啊。OK，咁師傅就主要左側交易啦，即係佢當個股票向下趨勢嘅時候，佢就分注買。咁咧係左側交易咧就唔係好多人可以做到，因為係一個比較高技巧嘅一種方法。佢高技巧嘅問題就係因為你係要贏到自己個心理質素，即係你個心理質素要夠強。喺逆市嘅時候，喺你個倉位可能係負數嘅時候，不斷係加注去分位去入。咁當你嗰個倉位管理、注碼管理，如果你做得唔好或者唔夠經驗嘅時候咧，
你如果做左側交易咧，有可能隨時會爆煲嘅，因為你可能隻股票未跌到盡嘅時候，你已經分晒注落晒去晒啦。咁然後點知佢仲繼續插咧，你就開始就懷疑人生究竟自己做得啱唔啱？係咪隻股票就嚟要死咁樣？Microsoft 係咪玩完咁樣？從此就破產咁樣，咁你就好多唔同嘅思想幻想喺你嘅空間，負面嘅情緒喺裏面咧，就會搞到你又好易爆倉。咁所以係一定要一個心理質素好強先做到左側。咁但係啲人就往往係咁，你都中意留底啊嘛。OK，咁啊留底就覺得我要喺最低價嗰時候去買貨。OK，咁但係我哋其實應該要做嘅咧，即係喺一個如果你經驗唔夠，或者你覺得左側交易唔合乎你嘅做法嘅時候咧，我哋就應該要做右側交易。右側交易咧就係當個即係由下降趨勢改變咗，重新 pick up 做上升趨勢嗰陣時候，我哋先至去買入隻股票。OK，咁我就係做右側交易嘅。OK。唔係我唔做左側，我都有做啲左側，但係我其實左右都做，咁但係右側交易其實係比較傾向適合啲冇經驗唔夠或者係精神壓力即係可以控制唔到嘅人會比較適合做右側交易咯。咁我右側交易通常係點做咧？就係我只會當個股票升翻上去個 daily send line 嗰度。我先至會買嘅。OK，譬如呢個 Microsoft 啦，佢呢個2021-22年咪大插一大段咁樣跌到落去個 weekly send line， 好啦，咁樣然後反彈開始，咁呢啲位我都唔會買嘅，呢啲位唔會買嘅。咁重新 pick up 咧，就係應該可能就呢個位第一次會入。但係當我右側交易，當我喺 daily send line 嗰度入嘅時候，我只係會當佢企穩咗 daily send line 去入，而我個 stop loss 咧永遠就係當佢跌穿咗個 daily send line，譬如去到呢個位 ，OK， 升穿咗我就會入啦。咁我 stop loss 咧就會擺喺個 daily send line 嘅下面，當佢當日收市嘅時候收穿個 daily send line， 我就一定會走嘅。OK， 咁如果你話佢插咗落去穿咗 send line 又縮翻上去咧，咁啊唔算數。OK， 咁但係當然佢插一穿，咁你就預咗佢遲早就會收穿啦。咁通常咧，但係我就通常啲人問我話，咁應該係點樣 define 啊？係跌穿定係插穿定係收穿啊？咁我就話你收穿就肯定走。咁譬如我呢啲位買入嘅時候，我呢啲位走，咁你就可以 measure 到自己嗰個stop loss 個虧損係可以幾多？譬如呢個位入260蚊入啦，咁呢個位走252蚊走，咁你已經預測到，若果我衰極呢一次買入嘅股票，我輸極會輸幾多？我咪喺呢度 measure 到，咪大概4% 啊？呢啲咁樣嘅 stop loss 嘅 percentage 嚟計。OK， 咁我呢度收穿跌穿咗，咁點啊？咁從此係咪叫唔理隻股票？唔係嘅，咁佢升得穿，曾經升得穿嘅，佢跌翻落去，咁佢總又會再升翻上去噶嘛？咁佢如果係升唔到上去嘅，咁即係呢啲位，咁你就唔使諗啦。佢升得穿，佢曾經升得穿嘅，咁佢即係有機會係會再重新升上去。咁當佢正式再升翻上去企穩嘅時候，譬如呢啲位嘅時候，我咪買翻咯。當我買嘅時候，我會觀察首先條 daily send line 係咪向上發展 ，OK？weekly send line 係咪向上發展 ，OK？咁我當呢啲位買嘅時候，我就會開始買股票啦。咁就慢慢就趁喺呢啲位買咧。然後咧就慢慢會係早期，當你 confirm 到佢唔會跌穿嘅時候，就慢慢加注。OK，咁但係你慢極，你都係最好喺呢啲趁佢升上去嘅時候，喺呢啲位企穩咗嘅時候咧，就好
趁呢啲位好加注就加注晒佢啦。點解咧？因為當佢真係強勢股，即係因為師傅講明係買股票係買 mega，即係要買啲靚股嘅時候，佢升得翻上去嘅話咧，佢就從此就不斷上嘅啫。OK，佢就咁一個升勢或者一個跌勢咧，就唔會好短嘅。OK，你睇一個跌勢，呢度2021年去到呢度都已經成年啦。OK，呢度已經1年啦，而由呢度開始上到呢度啊，當你呢度穿咗啦，呢度係由3月2023年去到呢度8月2024年，呢度都要成年半俾你慢慢可以去加注去做。你由呢個位重新買入263蚊，去到呢個高位已經460幾蚊。喺呢2年期間，你其實係可以係有一個好豐滿嘅一個回報嘅。OK， 所以當一個升勢，我哋有做有績交易嘅時候，一個趨勢發展上嚟嘅時候，我哋就唔好咁快去放棄，即係賣呢啲股票。OK， 我哋反而仲要係每當佢去到接近 send line 嘅位，我哋就會加注。OK， 買入。OK， 但係通常咧，我哋好多人咧就係升嘅時候咧就追住買，一跌嘅時候咧，差唔多去到 send line 呢啲位咧，個個就賣晒咯咁樣，咁賣晒，然後咧就彈翻上去啦。咁咧個個就話：你點解次次都係等我買咗先至升咧？咁又因為通常你哋賣親嗰啲位都係啲 send line 上面好接近嘅位，咁樣你先至走晒啲股票，咁佢咪反彈上去咯咁樣。所以我哋就要好清楚趨勢交易咧，我哋就我自己咧就會用 daily send line 為做主導。OK， 係啊，同時之間我亦都會睇個 weekly 同埋睇個 monthly send line。OK，make sure 一定要佢 weekly 喺個 daily send line 下面。OK， 咁然後咧我就同埋個 angle 啊，嗰個 send line 嗰個角度為主。OK， 咁佢如果 flat 嘅話咧，我就唔係點會考慮嘅。咁通常都係要有個 angle 往向上發展。咁我哋會點做咧？當我哋去上升嘅時候，你可以慢慢減住啦。OK， 你喜歡嘅話，咁但係亦都係如果長倉嘅話，通常咧我哋都會只會買不會賣。咁啊通常都係去到 daily send line 咧，我哋就反而調翻轉加注。OK， 咁你話咁。其實呢個係已經最簡單嘅睇一個趨勢嘅發展，咁同下降趨勢一樣。下降趨勢當佢跌穿咗個 send line 咧，其實已經冇懸念㗎。咁啊，肯定知道咧佢繼續跌嘅。所以咧，當佢收穿咗條 daily send line 下面之後咧，我通常就唔會買嘅。OK， 直到佢企翻上去為止。嗱，呢啲位咧我都唔會買，因為佢已經穿過。OK， 咁。而家睇唔睇到？你點解好似斷一斷線？睇唔到啊，斷咗喎。斷咗線啦。我斷咗線，我再而家睇咪？應該我再嚟過。得。咁係 share screen。OK， 而家睇唔睇到？冇啊，睇唔到啊。睇唔到。得啦，有啦。OK， 好。OK， 咁我其實咧主要咧就係用幾條線嘅。OK， 其實 mainly 咧我係用3條。即係唔講條 monthly， 其實我睇一次嘅啫，主要知道個 monthly 喺邊度啦。其實我主要睇 daily、weekly 同埋咧我睇條 2 hour。OK， 呢3條就已經決定咗成隻股票嗰個走勢。OK， 咁你問話通常如果係喺 daily send line 升翻上去之後，你會幾時走咧？當佢跌穿，我自己咧就會喺 daily send line 買入。若果真係要走嘅話咧，我就會喺 2 hour send line 下面，我就穿咗我就走啦。OK， 咁我就會保證，我就起碼即係喺 daily 度買 2 hour 度賣嘅話咧，我起碼就會食咗
即係一個好 reasonable 嘅一個 return 咯。OK，但係若果呢隻股票係非常之靚嘅，其實不嬲都有好好嘅業績嘅話咧，咁我其實都 2 hour send line 穿咗，我都未必走喎。我反而我就會，因為反正我都係 daily send line 入啊嘛，我本來就應該係邊條 send line 入就邊條 send line 出嘅。OK，但係咧就若果你哋係想話我要做 swing trade，我唔可以 hold 得太耐，我都要有啲 cash 㗎，我都要攞啲錢使下去下旅行咁樣嘅，咁你可以喺 2 hour send line 嗰度跌穿咗佢走。Okay，我主要咧就靠呢3條嚟去 govern 我個 swing trade。OK，咁你諗下，當喺呢啲位買入，我其實去到呢個位穿咗呢個位，其實我都已經走咗。OK，會走。咁你話喂，咁但係佢帶翻上去喎，咁繼續喺度 whipsaw 喎，喺度 range 喎。咁點解呢啲位唔買入咧？咁樣嗱，其實你可以睇咧，好多時候啲股票咧，即係你冇睇嗰個 candle，你睇條 stand line 咧，你就會發現咧，當隻股票其實嗰個趨勢開始慢慢減弱嘅時候咧，條 2 hour send line 咧就會開始慢慢壓住條 daily send line 咧。OK， 開始咧就會收窄。OK， 咁其實呢啲位不斷喺度 test 緊條 daily send line 咧，你哋都知道已經係遲早會插穿嘅。OK， 佢通常會做嘅嘢咧，會變成一個乜嘢咧？佢就會有一個好似三角形嘅形態出現咗，條 send line 咁樣一個 angle。OK， 出現咗。咁你話去到就算咁，你都已經知道已經個趨勢已經開始減弱。OK， 同時間你其實當個 send line 就嚟要 cross 嘅時候咧，佢通常都會係咁樣嘅。明唔明啊？咁你都已經去到呢啲位，你都已經模糊地都知道。咁當然佢已經都穿咗啦。咁你都模糊地咧，佢係會已經向下發展噶啦。你都唔使知道。所以去到呢啲位，我都通常去到呢啲位咧，話會唔會加注，會成或者會唔會買？呢啲嘢從呢度其實都唔使諗。OK， 都唔會買。咁點解我會用條 2 hour send line？因為條 2 hour send line 咧，其實你諗下，你睇下會好清楚。佢跌穿咗條 2 hour send line，跌穿咗個 daily send line 之後，你話呢啲位好似今日，好似今時今日，你哋話 Microsoft 去呢啲位撈唔撈得咧咁樣 ？OK， 嗱，首先頭先講個三角形啦，嗱呢度咪係三角形咯。咁你去到呢啲位都唔使，你都無誤地應該走啦。去到呢度你都應該預咗佢會穿啦，你都走啦，都唔使等到佢穿咗先走。咁你已經走咗啦，走咗你話去到呢啲位會唔會買啊？唔會，因為佢去到呢個位，你留意喺呢度，佢已經頂住咗啦。去到呢個位已經頂住咗，佢要真係咁樣升咗上去，要升穿嘅話，咁我不如索性等佢升穿咗，企穩咗先至買啦。我唔會喺呢啲位搏，因為佢隨時咁咪咁樣咯，頂咗上去，兩條 send line 壓住佢，咁就 gap down 跌咗落去啦。好啦，你話幾時留底咧？去到 send line weekly send line 留底咧，唔會。到今日我都唔會留底，因為我主要就係等緊。而家我等緊乜嘢咧？你留意到一樣嘢就係，佢一定企穩咗之後，一定會撞上去條 2 hour send line 先。而當條 2 hour send line 咁樣斜嘅角度落去咧，佢肯定係上去反彈，做個 double bottom，然後先至反彈上去嘅。嗱，呢度有位俾你睇 ，OK， 即係我純粹今日講個 pattern， 我唔講嗰個F4同埋 RS line 嗰啲。你其實你睇個 pattern 都知啦，佢咁穿咗落去，咁掂都未掂過條 2 hour send line， 咁唔使理啦。嗰一嘢一棍上到去 2 hour send line 頂住咗 ，OK， 打翻落嚟 double bottom。咁你打翻落嚟先，我咪先至咁樣先至咁你先至正式入咯。咁但係呢啲位係除非你真係好有經驗，同埋你真係好勇
咁但係我通常都 suggest 都係永遠都係你不如企翻上去 daily send line 嚟先買。咁有人話：哎呀 Microsoft 咁樣 gap up，我究竟好唔好買咧？點解我 miss 咗呢個機會？我成日等佢 pull back。咁其實都係嗰個你睇一條 send line 個 pattern 就知啦。佢呢度去到呢個位，其實個 send line 開始慢慢向上 gap up 咗上去之後，連續呢幾日打橫行嘅。OK， 即係佢已經企穩咗啦。OK， 打橫行。OK， 佢打橫行企穩咗，咁你都已經而見到佢 send line 個佢係不斷慢慢向上嘅時候，你可以搏佢 pull back， 但係其實你就算你唔搏佢 pull back， 你呢個位買會唔會太高咧？你其實你喺呢度已經計到啦，你呢個位當日如果你急啦，你譬如你話 gap up 咗呢個位開市位入430蚊入，我當我喺 daily send line 個位走 ，OK， 呢個400蚊，其實呢個10%，我即係用即係你有一個10% 嘅 risk 喺度。咁但係當佢個 2 hour send line 咁樣上嘅時候咧，我係無誤地咧，其實應該喺呢啲位咧，你應該係可以開始重新入嘅。而咁亦都證明 Microsoft 係咁樣飛上去啦。咁你話哇，咁我飛上去，我驚喎，點解我唔等佢 pull back 咧？首先我而家就講緊用 2 hour， 用 daily， 用 weekly 去睇一個圖。OK，2 hour 就係基本上係一個中線嘅一個 swing。OK， 咁我如果每一次入嘅股票嘅時候，通常我會再加埋。我真係決定入嘅時候，我就加埋條15分鐘 send line。OK， 我就用呢幾條嘅啫，我唔用 1 hour， 我唔用4 hour。OK， 我亦都唔用10 minute、5 minute whatever， 我都唔用，我只係用呢幾條嘅啫。但係我15分鐘咧，我嘅用嘅方法咧就係，當我去做個 entry 嘅時候，嗱，譬如 Microsoft 啦呢度咁樣。你諗下，當佢插穿嘅時候，撈底嘅時候會點咧？佢唔企翻上去條15分鐘咧，我都唔會入嘅。你話喂已經底咯，去到呢個位底，咁企翻上去先咯。嗱，你諗下，你呢啲位穿，佢一直係俾條15分鐘係壓住嘅。OK， 佢呢個上到去啊，但係一穿，咁你一穿冇計啊，咁一穿你就走噶啦呢條。OK， 你見到師傅成日都講，佢15分鐘做 entry， 然後一穿15分鐘走，就係咁嘅原因啦。OK， 我都係跟師傅個套咯。咁譬如去到呢啲位，我都唔會入嘅。就算我知道 double bottom， 因為你唔知個 double bottom 係去到呢個 bottom 啊，定係去到邊度先係 bottom 噶嘛。咁我亦都唔需要去到呢個位，真係咁樣去留底入咯。我咪等到佢企翻上去15分鐘 send line。我先至會做 entry 嘅，但係亦都證明啦，佢企翻上去之後，佢先至會帶上去。然後當你話gap up 咗之後，佢其實成件事都係跟住條15分鐘 send line 走。當佢股票係非常之強勢嘅時候，佢就係會跟住條15分鐘 send line 走嘅。OK。而你可以，如果你話，我譬如頭先講話喺 Microsoft 企翻上去 send line 上面，你話見到佢咁好升勢，我想追入喎，咁點啊？咁你首先睇下佢究竟係跟邊條 send line， 跟15分鐘定跟 2 hour？你見到佢而家係好強勢地跟15分鐘 send line 嘅時候，你咪貼住15分鐘 send line 先至好入咯。當佢升高過15分鐘 send line，你就等佢 pull back 翻去你先入。而你可以話哇，但係如果我話跌穿15分鐘 send line 走又好似好急喎，咁你咪可以用 2 hour 嘅底嚟做你嗰個 stop loss 都得，因為佢當嘅股市強勢嘅時候，佢係唔應該跌穿2 hour send line。OK， 當佢跌穿2 hour send line 嘅話，好似呢啲位你其實知道佢係開始減弱啦。OK， 咁你都證明到啊，呢度都開始其實已經都收工啦，咁佢亦都穿啦。OK， 所以你哋如果你話問我，如果今日 Microsoft， 我會唔會我幾時入咧？我會等佢撞上去 2 hour send line 打翻落嚟，如果唔穿個 pre 最低嗰個位 ，OK，
OK，然後佢企翻上去個 2 hour send line 有15分鐘 send line 嘅上面嘅時候，我先至會入。OK，so far 有冇問題先？我好快地講，本來呢啲以前講成個半鐘啊，視乎每個人嘅程度唔同。如果冇，我繼續繼續嘅咯。OK。咁你睇下嗱，我攞咗揾隻股票，我哋睇下啲股票，呢隻股票嗱，當佢穿咗最去到底，先升穿15分鐘 send line， 好啊，師傅都話由 lower time frame 開始轉勢，15分鐘 send line，企到呢隻企到上去 2 hour send line， 喺呢啲位其實就可以慢慢你見到咧，頭先講話個三角形咧，呢度都係升都係三角形，你睇條 send line。當佢係咁樣去慢慢收窄嘅時候咧，你就無誤地可以咁樣買啊。OK，咁我而家今時今日我揾股票咧，通常都係揾嗰啲係咁樣慢慢升緊上去 ，cross 緊2 hour cross 緊個 daily send line，daily send line cross to weekly send line 咧，咁呢啲咧就永遠就無敵嘅，不斷升。OK， 見唔見啊 ？OK， 由呢啲位。220幾去到最高400幾，咁就已經1倍嘅喎。咁其實你係好舒服地用，即係純粹用個 send line 嚟做你嗰個主力嘅買入位，然後你就唔理佢，佢唔穿到2 hour 你唔走。OK， 但係去到好高嘅位，你話去到高位我咪用條15分鐘嚟做止賺咯。OK， 再唔係嘅就如果因為呢隻我唔知呢隻乜嘢啊。如果係mega 嘅，我就真係會 2 hour 嚟先至會走。OK， 咁好啦，我哋睇下另外點解個 week 嗱呢度你睇下點解個 weekly send line 咁重要咧？就係當佢就算有好多時候，當你見到呢啲都係咁樣由 2 hour 升去 one day send line， 哇咁就爆上去啦。但係你爆上去，點解去到上去會頂住咧？就係因為個 weekly send line 係個 daily send line 嘅上面。OK， 當去到 weekly send line 喺 day send 上面嘅時候，你就知道個天花板喺邊度啊！我熄咗師姐嗰個瞄咗佢先，唔好意思啊。嗱，當佢呢度就 set 咗個天花板俾你，因為呢度個 resistance 個阻力，咁咧佢就懟翻穿落去啦。咁然後咧，你睇下，咁樣當個 2 hour 懟咗落去，股價升咗落去，咁就上唔到噶啦，頂晒㗎啦，頂住2條 send line 3條 send line 夾住你就升唔到上去啦。升唔到，咁咪懟落去咯。所以點解嗰個 send line 個 line up 係咁重要啊 ？OK， 嗱，呢啲都係嗱，佢跌咗去 weekly 做 support， 頂咗上去 double bottom， 然後做咗個三角形，咁你知道點啊？咁呢啲位喺 daily 度買，你知已經2條 send line 搭住啦，咁我就喺15分鐘上面買。咁你個 stop loss 喺呢度下面，咁你已經無誤地可以繼續 ride 隻股票咁樣不斷上去。OK， 呢個 KTO 嘅呢排好出名嗰啲軍工股啊。嗱，呢個就 monthly send line 啊，咁樣佢都係嘅，先由 lower time frame 開始嗱，咁樣開始喺 lower time frame 開始15分鐘轉勢升上去 2 hour 做嗱，咁樣做咗三角形，慢慢上去 cross 個 daily 呢啲位都可以搏下嘅，搏上去同 weekly 頂。咁你話我唔安心喎，咁你咪 weekly 買咯，係企穩 weekly 買咯。咁 weekly 買咁就嘣嘣嘣嘣嘣17蚊上到去咁
呢度頂咗落去啦，跌翻落去 daily 啦，又做翻個三角啦，又上去啦，咁然後就100蚊咯。咁你話其實如果你係做 swing trade，其實你睇呢啲 pattern 已經好簡單。OK， 好似最近我係睇呢隻。雖然唔知係乜嘢人嘅師傅成日鬧鬼我話我擺埋晒啲都唔知乜鬼嘢嘅股票，咁但係你睇，但係你就我因為我純粹係睇 pattern， 你睇呢啲咁樣上去 daily 又上去喺 weekly 上面企翻上去啦嗱 ，OK， 咁慢慢咁收窄，咁其實你咁樣睇，你都知道你啲股票就即係呢期就係咁樣，然後爆咗七彩上去，即係你可以睇到啲股票嗰個走勢，咁樣用靠啲 send line 嚟去操作咯。Oracle 嗱 double bottom 啦，但係佢先做個 double bottom，但係呢個 double bottom 係假嘅。點解？因為佢都冇掂過個 two hour send line，我就唔會諗。佢終於 test 個 two hour send line 啦，打翻落嚟啦，企翻落去啦。佢只要佢唔穿呢條白線，即係呢個底啦。佢如果上到去下一步就真係會突破 two hour send line， 突破 two hour send line 咧就真係可以重新買入啦，咁然後就可以慢慢咁樣推翻上去啦。佢唔嘗試，佢穿咗之後，佢唔嘗試掂過呢個 two hour send line 咧，我同埋你見到喺個15分鐘 send line 呢啲咁樣嘅位咧，都點樣掂到我都唔會買嘅。OK， 我先係第一個 requirement 一定要嘗試衝破 two hour send line fail pull back。第二，佢就要去到呢啲位買賣咧，等到企翻去15分鐘 send line 上面，我先至或者係 two hour send line 上面，你先至買。OK， 再安全啲啊，企翻去 daily 嘅買，咁啊好安全啦。OK， 嗱 PLTR 嗰個哇呢排跌得咁多 PLTR 唔使諗，你諗下你睇條 send line。收窄，佢點樣咁樣嘗試突破，咁咪最後咪嘣咪跌翻落去。咁佢企翻，但係衝翻上去嘅話，條 two hour send line 已經頂到去下面，都已經 cross 嗰個 daily。到時候就兩條 send line 一齊頂，咁你覺得有冇運行咧？就 Palantir 我覺得冇運行。咁我所以呢啲我係唔會諗，直到佢就算點樣，哇！咩咁嗰啲咩咩針唔知咩鬼咩咁樣我都唔理 ，OK？ 我都係因為完全係一個係下降趨勢，一個lower high lower low 咁樣，根本已經係收得工啦呢隻人 ，OK？ 等到佢嘗試企穩咗之後，嘗試撞過個 two hour send line。fail 好似頭先咁講，再企翻上去15分鐘 send line 或者 two hour send line， 我先至會考慮。但係我呢隻我從來都冇考慮過嘅。OK， 所以股票即係主要嘅其實睇呢啲 pattern 已經知道咗個趨勢係點。OK， 而其實師傅呢成套嘢係一個 multi-time frame 嘅一個send line system， 即係話你舊時睇股票，可能你就我睇10 MA、20 MA 或者10 EMA、20 EMA 嗰啲，咁師傅其實成個 system 就係你有時成日都要跳由 daily 跳到去 weekly 睇，又睇到去 4 hour 又 2 hour 去睇，其實所有嘅 send line 師傅已經放晒喺同一個圖裏面。即係你唔使 flip 嚟 flip 去睇呢圖，同埋你係已經從個 daily send line 有冇突破咗個 weekly send line，2 hour send line 有冇突破個 daily send line，你已經知道個呢隻股票個走勢已經點啦。即係你唔使 flip 嚟 flip 去啲圖，你已經睇到。OK， 咁所以呢個就係師傅成個 send line 點解我一直都咁中意嘅一個原因，就係即係佢係一個圖已經完全俾你睇晒成個 multi-time frame， 所有唔同周期、唔同時間嘅個股票嗰個形勢放晒喺一個圖嗰度，已經俾你睇晒。OK， 咁但係然後最近我再會我選擇股票，我就會先選個 pattern 咯。OK， 選個 pattern 佢係咪一個上升趨勢嘅股票？OK， 佢而家係咪
cross 緊，好似頭先講呢只咁樣，呢啲咁樣 cross 緊嘅呢啲根本係無誤啦。如果佢 pull back 去 weekly，真係可以即係咩啦？咁但係即係呢啲咁啊當然我咪叫你哋去買啦。咁但係就即係我會睇呢啲 pattern 為主。好啦，咁但係同一時間我亦都而家最近我都會睇埋其他嘅 condition 嘅。我揾翻嗰個係呢度 ，OK 啊呢啲呢個嗰啲太空股啊嗱我而家睇呢啲綠色呢扎咧，全部個 pattern 係一樣，OK 綠色 GE 升穿 2 hour line，OK 升穿。你發現啲 pattern 係咪好類似？因為其實現在嗰個其實同 S&P 嗰個走勢其實比較類似，因為佢突破全部都係破頂，而家 pull back 企翻去 2 hour line 附近。OK，咁我要點樣 differentiate 去決定究竟買邊隻？譬如有啲人即係話我總言之係個走勢靚，我都唔知即係我總言之就係睇圖嘅啫咁樣我首先就會 define 究竟佢而家嗰個動能有幾強。咁我動能幾強咧，我就會睇個 ADR percentage。ADR percentage 一個 average daily range，即係佢呢隻股票可以平均一日升幾多個 percent，即係 plus and minus 幾多個 percent。咁你基本上你已經知道呢隻股票佢係幾錯 ，OK 嗱，同一個 pattern， 佢嗰個ADR 係可以唔同嘅。佢呢個 ADR 長期，譬如話2%、3%，即係呢隻股票 plus or minus on average 都係大概2至3%一日 ，OK， 咁有啲股票好爆嘅 ，OK， 可能會高啲3%，即係佢一個 daily 個每一日佢嗰個 plus or minus 嗰個 range 係3%，OK， 呢個其實個 pattern 一樣，但係呢個2%，咁你會知道點解有時啲股票咁慢？點解我呢隻升得咁慢，嗰隻又升得唔咩？其實就係主要睇佢個 daily ADR 個 percentage 決定究竟呢隻股票究竟佢個 volatility 係幾大。OK， 咁我先會 determine 呢樣嘢啦。咁你譬如你買隻 KO 咁嘅KO 可樂佢話都係呢啲 pattern 㗎，但係你睇佢1.64%，即係佢一日嗰個 plus or minus 都係大概1.5、1.6% 嘅話，咁你就知道呢隻嘢係升得好慢，跌得好慢啦。雖然個 pattern 係一樣 ，OK， 咁所以我就會睇呢啲嘢咯。咁然後之後我就會喺當個幾股票升到去 2 hour line 上面啦，咁肯定係15分鐘15分鐘都上面啦。咁我會點樣睇咧？咁樣我最後我會擺一堆 SMA 線上去 ，OK，我通常就10 SMA、20 SMA、30同埋50 SMA。咁你話擺啲 SMA 線上去係咩原因咧？即係因為 SMA 線係 lagging，OK 係 lagging。所以呢啲線咧，因為佢 lagging 咧，佢當隻股票啲股價升到上去嘅時候咧，嗰啲線先至嚟了嘅，先至會 follow。OK， 咁當佢 follow 嘅時候，往往當隻股票準備上去嘅時候咧，就往往就會俾呢啲線去頂住。OK， 咁我有一堆線嘅。OK， 分兩批啦，一批就係10、20、30、50。另一批就係100、150、200。OK， 我主要都係3批。咁你會去睇到，咁最後當個 pattern 係一致嘅時候，你就會知道究竟隻股票而家
有冇上面有冇線頂，因為當佢係準備升嘅時候，呢啲咁嘅線 SMA 線咧，先至會 pick up 係，因為慢咗啊嘛 lagging 啊嘛，先至會 pick up 咧就會頂位住隻股票，所以好多時候你問我點解隻股票都已經咩啦，點解升嘅升唔到？因為佢爆咗上去之後，啲線先至嚟頂住佢。OK，所以所以當去到最後嗰步，當佢爆咗上去嘅時候 ，pull back pick up 翻嘅時候，我就會攞呢堆線就會睇頭先嗰啲咧就升晒上去啦。嗱，呢隻就可以你又知道有條 SMA 50頂住咗，咁你所以知道呢排點解頂住上唔到去啦。OK，嗱呢啲爆咗上去之後，而家 pull back 翻去50 NA 彈上去，咁呢啲空間就冇阻力。OK。企唔到上去咪頂咯，俾最後呢啲線頂咯。但係 before 去放呢啲線嘅時候，因為好多時候舊時學股票有好多人就話啊，又擺即擺好多線，幾廿條線咁樣睇到你眼都暈。我就會先用2 hour daily 同 weekly 去 determine 隻股票啱唔啱使先。當隻股票係啱嘅時候，我最臨尾決定買唔買，我就睇呢隻股票究竟個 range 夠個爆發力夠唔夠？呢隻係咪一個鬼慢嘅龜速股票？咁如果龜速我就唔係點考慮。咁最後我就睇呢啲線啦。OK， 佢阻唔阻？佢阻嘅話就唔諗住，等佢升翻上，升破晒先。如果唔係我仲你上到去又係俾佢頂翻落嚟嘅。咁我何必咁費周章去咩咧？呢啲咪係咯，佢升咗上去啊！你睇冇啲聲 line 淨係睇聲 line 佢 OK， 全部啲 pattern 一樣嘅。話佢仲呢度貼住有幾條聲 line 頂住，我 OK 咧。咁最後咪話等佢過咗個 SMA 50先咯。OK， 我睇到1-2日先啦咁樣。咁如果佢升穿咗，我先至咩？另外就係都會放。100、150同200，其實點解會咁樣放咧？因為其實師傅個 send line system 係一個 multi time frame， 但係其實所有嘅 MA 線又好咩都好，全部都係其實應該要用 multi time frame。即係當你睇完個 daily 圖之後，你就要睇個 weekly 圖。OK， 睇完個 weekly 圖之後，同埋 monthly 圖。咁其實舊時啲人教話你睇咁多線。當你 focus 呢啲線嘅時候，我話短周期嘅線啦，其實你亦都要睇佢周線嘅時候，嗰啲 MA 線有冇頂住嘅。咁呢啲咁樣，咁你唔使諗啦，就算點靚都好，等佢過咗，我先至考慮。因為你除咗有 moving average 嘅 resistance、send line 嘅 resistance 之外，仲有嗰啲上面嗰啲 order block 啊嗰陣嘢。咁即係你要隔越少嘅上面嘅頂嘅 resistance，越可以幫到你去令到隻股票去升。所以當有咁多呢啲咁嘅 lagging 嘅嘢頂住嘅時候咧，我就唔會考慮嘅。咁你話喂，咁我幾時嘅 weekly 我又點睇 daily 又點睇啊？咁樣其實好多時候你如果細心啲諗成件事就係點解我會有啲50、100、150、250咧？因為日線同埋周線嘅分別就係5日，一周有5個 trading day。OK， 通常往往好多嗰啲股票咧，其實就唔係日線嘅10、20、30嗰啲頂住啊，係100、150、200同埋50嘅。點解咧？當你50除以5日之後，就等於一個 weekly 啦，就等於一個10嘅 SMA 嘅 weekly SMA。你明唔明我意思啊？當一個100嘅 SMA 除以5嘅時候，就等於周線嘅20 SMA。OK， 所以點解呢啲線會咁關鍵咧？喺某啲程度上就係當你去到轉到 weekly 嘅時候，你要考慮到 weekly 嘅線。OK， 對嗰個上升個股票個發展。全部都係頂鬼住，咁樣你咪頂住咯，呢啲去頂住，咁佢所以因為佢嘅頂住，所以喺 daily 嗰度佢係嘅雖則佢咪
冇運行咯。但係你話咁你可以睇到呢啲嘢咯。咁你除咗啲線同埋 send line 係要用 multi-time-frame 嘅時候，我係連 RS line 我都係會睇 multi-time-frame 嘅。你會睇師傅嗰個 RS line 啦。好多時候好多人忽略咗個 RS line 就係你哋其實所有 indicator 係要睇 multi-time-frame， 即係你如果你係炒 daily， 你係應該要睇 weekly 嗰個 RS line。daily 譬如隻波音 RS line 好靚啊，而家大概上咗50以上就叫 good 啦，below 80就叫 good 啦，即係喺依個 range 係叫好嘅。OK， 60其實係一個好 healthy 嘅一個升幅嚟。係當你睇嘅時候，好多人忽略咗，你亦都要睇翻個 weekly 嗰個 RS line 同埋 monthly 嘅 RS line， 究竟而家呢隻嘢有冇力先？如果佢 daily 60，然後佢 weekly 係譬如係 below 50嘅話，咁你知道呢隻嘢升極都有限，因為佢俾周線圖嗰個 RS line 嗰個 weakness 去綁住佢，去令到佢唔可以繼續，即係有一個好好嘅升幅。OK， 所以我哋睇係要睇 multi-time-frame， 要睇完 daily 之後，要睇 weekly， 究竟 weekly 嘅 RS line、F4、send line 所有嘢，究竟容唔容許佢有個空間去發展？同時間你亦都會可以要睇埋。即係我即係如果複雜啲嘅，咁當然我唔想搞得你太複雜，我就會睇埋我睇 4 hour， 再睇2 hour、1 hour， 睇下佢係有冇開始變轉勢嗰個形態。當個 RS line 可能去到 daily 係去60嘅時候，你話究竟隻嘢有冇繼續可以升到上去咧？第一，上面 higher time frame 佢有冇被綁住嗰個限制喺度咧？二來，下面嘅 lower time frame 佢有冇咁嘅能力？有冇係咪繼續推緊佢上去咧？譬如個 RS line 或者或者嗰啲 indicator， 佢係已經去到頂嘅時候，準備轉勢嘅時候，你已經知道喺4 hour 或者2 hour 係慢慢已經去到80 RS line 去80轉紅，慢慢轉嘅時候，你已經知道究竟隻嘢係經雖然 daily 嘅 RS line 係去到60都好，但係你都知道佢係唔會再上嘅，因為 lower time frame 已經係冇力啦。OK， 同埋 higher time frame 有冇咁嘅空間俾佢？呢個就係 multi time frame 要睇嘅嘢啦。咁但係唔知會唔會咁講會太過 confusing 咯？咁但係就因為好多人講 multi time frame， 其實 multi time frame 往往你哋冇融會貫通到成件事，你唔可以分開 weekly 去分 weekly 睇 daily 去 daily 睇，你應該成個 picture 好似一套電影咁樣，上面嘅之後嘅發展點有冇限制？前 lower time frame 有冇咁嘅力繼續推佢上去？就係師傅成日講嘅轉勢由 lower time frame 開始啦。OK， so far O 唔 OK 啊？有冇唔明？師傅都 OK 啊？咁樣，你哋有冇問題咧？我自己咧就普遍就好少用 8 hour， 唔係因為我唔用，係其實我自己就好分開，即係我自己啊，即係唔代，即係每個人用法唔同。我覺得8 hour 係比較適合係 for futures，炒 futures， 因為係24小時有一定嘅 volume， 所以會比較適合。但係我炒股票除咗嗰啲可能啲 mega 嗰啲，即係佢 pre-market 嗰啲都有好一定嘅 volume 以外咧，通常我都係要用 daily 嚟睇，因為全世界睇緊個圖係佢哋睇炒緊個圖係炒 daily。咁我就配合翻佢哋嘅即係大眾用緊嘅咩嚟去做。
咁但係futures 就唔同，因為 futures 有一定嘅 volume，所以我用 futures 先用8 hour。咁然 send line 咧，我就唔用1 hour， 我亦都唔用4 hour， 我都講咗。OK， 咁我主要咁你話當嗰啲好強勢嘅股票點炒啊咁樣？你都留意到咧，其實個主力都係SanDisk 啊，佢個主力都係靠個2 hour 嚟做 support， 然後再靠條15分鐘嚟去咩 ？OK， 咁其實如果當你話哇呢隻股票升得好勁喎，好想買喎，但係好驚高追點樣？你見到佢係用基本上係15 minute 嚟去走嘅時候，你可以跟住個15 minute 去買。OK， 因為佢行得跟得15 minute 行咧，基本上呢隻嘢都係好強勢。OK， 咁你可以跟住15 minute 買，但係你個 stop loss， 你如果唔想成日被震走嘅話，你就都係嗰個用2 hour 底嚟做個 stop loss 咯。咁你通常去到依啲位咁樣喺條2 hour 貼近嘅時候，呢啲係一定要買嘅時候。OK， 咁你話嗰啲 SanDisk 啊、MU 啊應該點炒嘅？其實就係2 hour 嚟做一個 cover 成個走勢，再用個15 minute。如果你係好想追嘅時候，就用個15 minute 嚟追咯。OK， 其實都好多隻都係咁樣㗎，你睇啲 MU 都係咁樣。你2 hour cover 咗，咁呢度穿咗啊，咁但係你基本上佢都係2 hour 嗰度嚟做 support。咁啊15 minute 嘅走勢，咁你話我哋點樣入？咁你其實已經答咗你，咁你一睇呢個走勢已經知道點走。OK。How do you scan to get the group of stock？ scan to get the 強勢股啊！我點樣揾嗱？其實咧，我就排好晒啲股票嘅，我自己就。咁我就嗱見到上面呢度啦，我有 main 咁樣，我其實有一堆咁樣，譬如咁樣分晒嚟。呢啲分晒呢啲係點分？佢點分咧？其實我之前我仲本來諗住我已經做咗成個 list， 其實我可以 upload 俾你哋，但係其實你哋都可以自己做。咁佢其實喺 TradingView 嗰度咧，佢每隻股票都會分 sector 同埋分嗰個 industry 嘅。OK， 譬如 MU 咁樣係 semiconductor、electronic technology， 你要見到個 electronic technology 裏面下面有個 semiconductor。其實你好簡單，你 click 落去。因為 electronic technology 或者 semiconductor，OK， 你中意嘅就好似我咁樣，咁佢有分 industry，OK， 咁你可以分先喺呢度上面呢度咧，你可以撳 sector 啦。咁咧，如果 sector 咧，佢就會 list 晒美股全部 market cap 由大至細嘅所有 sector 嘅 ，OK。咁你咪譬如喺 electronic technology 嘅 sector 最大，咁咪 click 落去啦。咁啊 click 落去之後咧，佢再分 industry 嘅，你可以直頭你懶嘅話唔咁樣分嘅，你咪就由 top to bottom， 你咪揀頭嗰最高嗰扎嘅 market cap 咯，或者你又真係要想分到 industry 嘅，咁咧你就可以撳 industry 嗰度咧，就由 electronic technology 個 sector 咧，佢就會分咗9個 industry 咁樣 ，semiconductor 啊、telecom 啊，咁你。我咪照加落去啫嘛，咁你咪撳個 semiconductor 啊，譬如呢個 list 咁樣，咁咧你上去呢度呢個啊，上去呢度 create new list， 咁你咪譬如當你咪話 electronic technology， 你semiconductor 咯都得㗎 ，semiconductor 咁樣 create 咗空白，你又撳一撳落去，然後撳 shift 拉到你覺得啊，去到幾多 billion 個 market cap 你就話已經夠啦，咁樣你就拉，然後又見又按 add select to watch list， 你咪 select semiconductor boom， 咁你就咩啊？咁我就中意揾晒我就拆開晒跟住
trading view 嗰個嚟做嘅 ，OK。咁原因就係、因為咁一來佢咁樣做法就易跟啦，二來就係我可以成個 sector 去睇，譬如我一個 semiconductor 咁樣啦 ，OK， 你可以知道，譬如今日成個 semiconductor 呢個 sector， 佢究竟邊隻係升得最勁？你撳個 change percentage， 你就知道當日最大升幅喺邊度，最渣喺邊度。咁你知道邊啲喺成個 sector 裏面邊啲係強，邊啲係弱個隻股票。咁當你然後咁你咪一隻一隻咁樣，好似我咁樣，我其實咁我就睇咯。咁我又一隻一隻咁樣用，其實我就用呢幾條 send line 咁啊去攆啲股票㗎啦，咁樣攆咁樣啊呢隻 OK 咁咪呢隻。咁然後咧，你 click 完之後咧，你就你呢度咧有個叫有個 flag 啊，咁你可以咧撳一撳佢右鍵，咁呢度有唔同顏色俾你嘅 ，OK， 你中意話啊，我全部揾晒一堆select 咗佢係全部紅色咁樣，或者橙色，好似我咁樣，你咪有個橙色嘅 flag 喺度咁樣，咁你揾晒啲 flag 之後，你點樣咧？咁喺呢度拉開 open 個 list 咧。你其實呢度咧全部紅色，譬如你頭先話橙色咁樣，我咪有晒橙色個 list 喺晒呢度。呢啲就係近排可能我睇嘅股票。OK， 若果你話F4 嗰度咧，再講埋呢個先。咁你覺得哇，咁我唔想太多咁複雜咁多 list 喎。咁其實你都可以唔需要去咩？你直去 stocks。我都有㗎，去 stocks 去到呢度啦，呢個頁啦，去到拉到底，呢度有個叫 stock collections 嘅，咁我就揾 large cap，OK， 咁就呢度就係全美股最大 large cap 嗰集 ，OK， 其實我都有個咁樣嘅 list 嘅 open list， 我呢度US large cap，OK。咁呢集就係呢集嚟嘅啫，咁我就 click 一 click 落去，然後拉。我呢度有大概89隻咯。其實我而家傾向咧，我就唔會喺呢啲咁 sector，我唔會咁樣夾硬喺呢啲 sector 嗰度去揾股票。我反而我自己係傾向去喺 US large cap， 我依集係全美股最大嗰80隻、90隻股票。OK， 咁然後等陣先，咁譬如 Nvidia 咁樣好啦，咁我就會睇呢80幾100隻股票，用嗰陣覺得係適合去買咯。其實呢啲橙色呢啲係星期四、星期五我係覺得係有機會爆嘅股票，我都係有錢，即係唔係機會爆，係我睇緊我人或者留底或者係會 break out 嘅股票，咁啊 Nvidia 啦。Apple 啦，咁你咪一隻一隻睇咯，即係你唔一定有時。screen frozen 咗喎，睇唔到喎，全部睇緊 M P 喎。我再熄咗再咩先？睇唔睇到啊？睇唔睇到？睇唔睇到？我答下啲問題先。How do you scan get the group of stock？ 啱啱而家講緊啦。止蝕是否習慣用收市價非盤中價？係，我係用收市價嚟做嘅，因為你盤中你穿咗落去，你可以收翻上去噶嘛。所以我一直都係強調係收市穿 send line 為主，我就即刻走噶啦。例如跌破15 minute send line 賣出後，待升上15 cent 再買入，是否都用收市價升上15 cent line 才買？通常如果你係即係如果好多其實好多人即係嗰啲做 trader 咧，通常都係臨收市前先至買股票嘅。
佢唔會開市嗰時買股票，通常都係臨收市之前，因為已經定咗大概個位喺邊，你知道佢究竟企唔企得穩啊隻股票。咁但係當然你升上去嘅時候，你見到有 momentum 有 volume 嘅，你可以買。咁其實你最緊要都係師傅成日講，你買入你要有 plan， 有 plan 就係要有 stop loss。咁你呢度如果你話你預咗，就算買咗啦，呢一刻買咗，佢唔係收市，佢係盤中，佢買咗，咁第二日跌穿你係咪走？咁你要問自己個 plan 係咪當初就係定咗跌穿15分鐘走咯？OK， 如果係嘅，咁你一定要跟 plan 做，唔可以有太多嘅遐想咯。OK， 而家睇唔睇到 screen 啊？你哋？睇到係咪 Nvidia？ 你哋見唔見到 Nvidia？ 嗱係啊，咁 OK，咁我會有個 US large cap， 如果即係 US large cap 嚟去揾股票，其實而家我嘅傾向係揾呢啲大型股票為主咯。咁但係你話真係要睇一個 sector 究竟有冇料到呢排係咪升緊，而呢個 sector 究竟邊隻強嘅？咁譬如我會 aerospace 咁樣，我咪依集啊咁樣。我用呢啲嚟睇，究竟邊啲係呢排升得最勁係邊啲咯？喺呢個 sector 裏面係多人注意嘅股票。咁但係普遍我都係傾向用 US large cap。咁我通常我都係一係撈底，一係就係等突破嘅。咁譬如呢啲咁嘅 Nvidia 呢啲話咁樣企咗咁樣。都預咗佢就嚟 break out 啦，咁到時候 again 我咪再臨決定見到靚啦，我咪再整啲 MA 線睇落去，有冇上面頂住先冇啊？咁啊 OK，咁我熄咗佢又唔放上去嘅，因為呢啲都係因為 lagging 啊嘛呢啲，但係呢個 lagging，但係佢就係阻住你嘅嘢，所以你點都要有時要睇一睇究竟佢上面有冇啲線 lagging 而頂位住你。OK， 咁我就咁睇，咁冇咁啊預咗佢 break out 咯 ，Nvidia。OK， 咁呢排我都好中意睇嘅，因為咩？佢跌穿咗 daily send line， 企咗喺度。咁我哋話好唔好買入啊 ？No， 點解咧？等佢掂到 2-hour send line pull back double bottom， 再升翻上去先買。OK， 佢唔掂到個 2-hour send line 都唔會買。OK， 唔係唔掂到啊，係掂咗而 put 反彈翻落去，再企穩然後做咗個 double bottom 彈翻上去，我先買。OK， 其實呢幾隻都係一樣嘅。而家呢排 Visa、Mastercard 同埋American Express 都係咁樣準備要去打落去然後再 double bottom， 其實好罕見嘅，可以跌穿即係跌穿咁多條 daily send line 嘅，即係十幾年都得個4-5次嘅大佬。咁樣呢啲咁唔係趁呢啲機會就咩啊？你有 Netflix Netflix 就誇張嘅，佢咁樣佢冇跌穿，佢跳咗上去佢所以啲股票點解有時你話咁佢 gap up 上去買，佢應該係要打上去 2-hour send line 跌翻落嚟，佢繞過咗佢，跳咗上去，做咗個，然後喺度做 support， 做咗個3個，哇！大佬仲唔買，係咪先？雖則即係你中唔中意 Netflix 就見仁見智啦，但係佢應該 suppose 咁做嘅，佢冇，佢彈咗上去避開咗。其實你見到 Microsoft 都係同一個道理㗎，之前佢避開咗呢度，佢避開咗個 daily send line， 佢唔同佢衝突，佢跳咗上去喎。咁當佢 gap up 咗上去，跳咗上去，跳大繩咁跳咗上去嘅時候，你知道隻股票係跌慢嘅。其實你唔使睇佢 pull 唔 pull back。因為如果佢跳得上去，佢就係要諗住要爆佢上去啊嘛。如果唔係，佢都唔會避開咗嗰個上面嘅 resistance 條 daily send line 啦。OK， 所以呢排我即係會咁樣觀察佢睇啲股票咯，佢呢啲咁樣然後去睇頂住，咁啊等佢頂完先咯，但企翻去 SMA 50先咯，咁然後先至會考慮。OK。
如果第一次掂到 2 out send line 冇翻回，直穿2 out send line 係咪都可以買？呢個世界就冇100%嘅，咁但係通常80%嘅機會咧，通常都係打上去跌翻落嚟，即係唯一個 possibility 就係當佢跳上去嘅啫。同埋如果佢真係升穿上去咧，你一係你就要 expect 佢咁樣冇嘗試 fail 咗嘅突破，佢直接懟上去之後咧，你應該 expect 佢 pull back。然後去做retest 佢係咪做 support 先至上嘅 ，OK？佢唔會咁樣爆上去咧，就 V 字咁樣上。你睇佢爆上去，佢突破，佢係要拉回再上 ，OK？爆上去喺呢個位 pull back 再上，所以永遠都有機會買，你唔使咁急住買。就算你爆咗上去啊，佢都係齋個少少，你上到去呢度其實個。即係你唔爭在嗰堆咯，你即係可以穩陣啲先咯。OK，有冇其他問題？冇我就就暫時咁樣，然後就 pass 俾阿 Alex 啊。